大家好，我係 Thomas。今日咧又揾嚟一隻手錶同大家介紹下嘅。正式開始之前啦，希望都提一提各位師兄，都麻煩各位 lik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你哋越多 like 數同埋越多 subscription 咧，咁就會更加多人咧有機會去睇到呢個嘅頻道啦。將即係呢個頻道嘅資訊啦，可以即係傳揚開去啦。我自己可能尤其是唔係個個都可能睇咗我一段時間啦。其實咧我嘅 channel 咧，我都係盡量想揾一啲價格相宜唔係好貴嘅但係又玩味十足嘅手錶當然價格平同埋貴每個人個定義都係有啲唔同嘅。我心目中嘅一把尺啦，我自己我覺得即係譬如你講緊如果我買一隻綠水鬼10幾萬嗰啲嘅，我一定就唔係價格相宜啦嗰啲而我介紹嘅好多錶咧，都係啲中古錶、古董錶，都翻咁上下年紀噶啦。今日咧就係我眼前呢一隻大家唔知有冇聽過呢個牌子啦，叫 Marvin，OK，叫 Marvin。首先咧俾多幾秒咧俾大家我 zoom 近少少，俾大家欣賞下呢隻手錶先。佢上鏈咧完全冇問題嘅。我去俾大家聽下上鏈啲聲，唔知聽唔聽到啦？我對住嗰個咪上咗幾下鏈，而家再呢度對住再上多幾下，調一調個針啦，已經冇問題嘅。呢隻錶咧狀態非常之好走時對呢隻咁耐歷史嘅錶嚟講咧，佢係好幾十年錶噶啦。我冇唔係好特別確定到佢個年份，我都冇去確切一個年份，但係佢大概係70年代錶1970年代左右 ，OK 左右嘅錶所以如果你真係講佢都有50幾噶啦，有50幾歲噶啦，起碼就去點解我會揾呢隻手錶咧？其實我自己咧都留意咗呢個牌子一段時間嘅，都係我想揾一啲呢個係瑞士牌子啦你見到底嗰度都有寫住 Swiss made 嘅，都有寫住 Swiss made 嘅。一陣間我再講嗰個錶面我而家首先可以講下呢間嘅錶廠啦 Marvin 咧，佢真係本身係不折不扣嘅瑞士嘅錶廠，佢唔係話咩喺法國嗰度設廠嗰啲咁嘅嘢嘅。佢嘅歷史咧，大概可以追溯到1850年，就喺瑞士一個地方叫聖伊耶。就同日內瓦唔係特別近嘅我都有睇過地圖總之係喺瑞士嘅境內嘅 OK。佢自己咧就係一個本身係瑞士嘅 blood 嘅即嘅血統嘅一個嘅手錶廠嚟嘅。一開頭啦，其實佢唔係用 Marvin 呢個名嘅，就係一個人佢哋嗰陣時好興㗎嗰啲錶廠啲名，一個人個名 and Sons 咁樣你見到可能係瑞士文或者法文啦咁樣呢個名就佢用咗一段時間嘅，就去到1894年嘅時候咧，佢就去遷咗去一個地方啦，自己嗰啲廠房就去咗呢個 La Chaux-de-Fonds。我之前都有介紹過，或者個師兄可能都聽過，就係呢個地方其實係手錶業重鎮嚟嘅，喺瑞士裏邊 La Chaux-de-Fonds。我唔特別 show 地圖啦咁樣佢一開頭咧係講緊可能係19世紀末20世紀初嘅時候咧。佢主要係集中喺邊度嘅市場咧？美國 ，OK， 佢主要係集中喺美國嘅市場嘅。開頭我諗過呢個咩一個人 and Son 啫，呢個名完全吸引唔到人咁樣呢個名去到真係去到之後啦，咁樣1912年嘅時候咧，佢就攞咗 Marvin 呢個名 ，OK， 佢用咗呢個 logo 大家可以睇一睇呢一個 logo。如果你今日有留意 Marvin 嘅錶，其實今日都仲有呢個 logo。雖然唔係嗰回事 ，Marvin 已經我一陣間再講。你見到我再鬆近少少，就見到咧係一個皇冠咁樣，係嘛？呢個皇冠點解用呢個皇冠咧？一個三個 point 嘅皇冠，三個尖端嘅皇冠。如果我哋調翻轉去睇。就係一個 M 字啦，係咪？就係一個 M 字，佢係咁嘅原因用咗呢個其中一個重要嘅原因啦就用咗呢個嘅皇冠嚟做佢哋個標誌嘅。OK，咁就
佢哋有咩出名咧？咁樣嚇，佢哋做機芯係出名嘅，做機芯係出名嘅。咁佢哋一開頭係做陀錶啦，咁啊之後其實個重心就去咗做腕錶。咁但係佢哋都冇放棄，即係佢哋對於機芯嗰個着重。咁同埋佢哋咧，其實20世紀初嘅時候咧，佢哋都係即係所有嘅隻錶嘅 components 咧，都係自己 in house 去做，都係自己去做嘅。OK 啊，係可能係有一段時間嚇。有一段短嘅時間咧，佢有用過一間廠嘅機芯，嗰間廠我哋個個都識嘅，就係勞力士。OK，佢曾經一段時間用過短嘅時間用過勞力士嘅機芯，咁但係一個大部分嘅時間咧，都用自己嘅機芯，同埋其他嘅 parts 咧，都係自己去生產嘅。OK，咁啊，去到真係再往打後啦，就去到40年代開始啊，其實佢開始咧就去揾好多唔同嘅其他嘅機構啦，唔同嘅 parties 啦嚟到去合作。咁啊揾咗咩咧？咁樣啊，佢首先咧揾咗一個就好出名嘅呢一個即係對於佢哋嘅歷史嚟講，就係揾咗呢個嘅德國嘅嗰個皇家航空 KLM，即係呢個 Royal Dutch Airlines。咁另外咧，其實佢哋對於賽車嗰方面，佢哋都情有獨鍾，佢哋都揾咗好多即係一啲嘅車廠去合作嘅，譬如有咩咧？法拉利啦，大家聽過啦，Mercedes 啦啊。咁啊，積架啦、Fiat 啦嗰啲等等嚇，嗰啲汽車廠都有去揾佢合作過嘅。咁頭先有提過個 KLM 啦，就係呢個皇家呢個嘅荷蘭皇家航空，我唔知有冇講錯，咪講德國啊？荷蘭皇家航空，唔好意思啊嚇。咁咧其實佢哋有一個 brand 咧，或者有一條 line 咧係特別出名嘅，等我去 search 俾大家去睇下，就係叫做 Flying Dutchman。飛行中嘅德國人，OK，或者德國人啦嚇，Flying Dutchman，咁我就可以去俾大家睇下呢個隻錶嘅。咁啊，呢隻錶如果而家即係全世同埋個品相好嘅話咧，其實佢都唔平嘅。咁啊嗱，我去撈一個俾大家睇下啦嚇，係等一等啊。嗱，譬如呢一隻錶，大家可能嗱而家呢度睇到係嘛？Flying Dutchman，佢去咗邊？唔知去咗邊？咁咧就好，我揾第二條 link 俾大家去睇下，唔好意思啊。睇下呢一隻先。嗱，呢一隻有啦。嗱，大家就見到個錶面嚇，好 elegant 嘅呢一個。咁本身佢可能係我唔肯定佢本身係金定係金鋼啦嚇。咁就係嗱，寫住 Flying Dutchman 喺個即係 Marvin 下邊嗰度。OK 啊，25個 rupees 即係25石啦，Inca Block。咁咧就係佢呢啲系列咧唔平嘅，唔平嘅。如果即係大家去揾一隻中古狀態又好嘅話，OK，咁就係 for 咩嘅咧？就係 for 呢間航空公司啊嘅機師啦，同埋佢嘅機組人員咧都會即係去即係 for 佢哋嘅。咁所以即係有呢個合作啦嚇，即係呢個嘅皇家嘅呢個荷蘭嘅航空。咁咧但係啦，再之後啦，我哋都知道啊，即係又有呢個嘅石英危機嚇。其實石英危機對好多即係嗰啲手錶廠嚟講都係好大嘅影響，甚至係毀滅性嘅打擊啦。嗱，咁去到即係嗰時石英危機1970年代嗰陣時，咁點咧？咁呢間廠咁咧，佢其實咧就變咗個大 group 啊。嗰陣時MSR，OK 呢個 group 可能有師兄都聽過。MSR 裏邊咧有啲仲有咩嘅手錶廠咧？有總統錶去 Full Format。同埋呢個窩爐見 Falcon 都係呢個嘅即係 MSR 嘅廠。咁佢啦 Falcon 啦，同埋呢個總統錶即係 Marvin 啦，Falcon 同埋呢個嘅呢個嘅總統錶咧就變咗一個即係大 group，即係好似而家今日嘅咧 Swatch 咁樣啦，底下有好多嘅品牌咁樣。咁啊，但係即係捱唔過啦，到最後尾其實最後尾咧就都被放棄咗嘅。Marvin 呢個嘅即係呢個 brand 係喺1980年代嘅時候放棄咗，所以你見到如果你見到有隻錶係即係 Marvin 1990年代出嘅話，你嗰隻一定係假噶啦，唔需要講噶啦。OK，咁就係真係啊！但係如果你而家各位師兄師姐有留意咧，而家咧其實都仲有 Marvin 嘅錶喎。咁點解咧？因為佢又死灰復燃。OK，去到2007嘅時候。2007嘅時候，佢 relaunch 咗呢個品牌，OK，變咗一個中價嘅錶，咁佢會用一啲嘅可能統一機芯，用 ETA 啊、Faurecia 啊嗰啲嘅機芯，OK，咁而去到2015年啦，咁可能有機會大家師兄師姐唔知有冇機會見過，其實佢而家做得比較多嘅咧，係中國嘅市場，所以其實你可能喺大陸啊見到呢個品牌一啲都唔出奇嘅
OK，咁啊，所以呢個品牌係有佢嘅歷史喺度啦，同埋佢嘅機芯咧都真係出名嘅，以至於係咩咧？其實有一樣嘢就係咧，其實佢喺執嘅時候咧，佢剩翻一啲機芯嘅。OK，咁啊，最後尾咧就俾一個 brand 去收購咗，就係 Lang 1943朗格1943。OK，唔係嗰個朗格嚇，另外一個朗格，大家有機會可以 search 下嘅 LANG 1943，或者我俾大家去睇下。OK，咁啊，大家唔知有冇見過呢個嘅品牌嘅一啲嘅錶啊，咁咧就係大家唔知有冇見過嚇，咁啊嗱呢啲就係現代款啦，OK 嚇，Lang 1943，OK 嚇，即係德國錶嚟嘅，德國錶嚟嘅啊，咁啊即係其實佢啲機芯係好好，咁以至於佢執嘅時候有啲另外一間廠都會去即係買埋佢剩低嘅機芯嚇，你都可以諗到佢哋係有質素嘅。OK，咁啊，所以咧嗱，一頭就講，咁啊講完歷史啦，而家就可以即係講翻我眼前嘅呢隻錶啦。嗱，我眼前嘅呢隻錶咧，大家都見到啦，嚟去zoom翻近少少先嚇，大家都睇到啲資料係嘛？嗱，睇到個錶面啦，Inca Block 啦，印加伯樂避震啦，嗰陣時嘅錶都會有呢個嘅標誌，大概我諗係可能60年代添啊，可能冇70年代，如果 Inca Block 嘅話，60、70年代啦呢隻錶。具體資訊我可能再揾一揾，我再打翻喺個資訊欄嗰度。嗱，咁咧就去睇一睇嗱，佢嘅指釘，我想講下嘅，佢嘅指釘你見到係有切割嘅係嘛？嗱，我側邊睇就知啦。所以其實你去照嘅時候咧，去戴嘅時候咧，陽光下佢係會閃下閃下㗎呢隻錶，同其他嘅指釘單調嘅指釘唔同。OK，你見到佢有好多重切割嘅，係咪？尤其是你見到佢喺12點位嗰個嘅係特別唔同啦，粗啲，即係成個粗啲啦。而其他咧，其實佢都有多面去切割嘅。OK，係嘛？咁啊嗱，我咁樣 show 就大家就見到啦嚇。嗱咁咧就嗱去底嗰度，大家就會見到啦。嗱，佢就係 Swiss Made T。咁咧，如果係即係眼利嘅師兄就會諗到啊，點解唔係 Swiss Made T 嘅咧？你上一集講嘅喎，咁啊上一集嗰隻 Anika，咁佢係有 T 有兩個 T 噶嘛，我都再去揾嗰啲資料。有人咧就去講話啊，如果冇第一個 T 咧，其實就係可能咧代表佢 dial 就係冇嗰個嘅嗰個嘅 tritium 冇嗰個夜光物料，淨係得個即係時分秒針有。咁但係咧，我又再照佢啦。嗱，我再照佢嘅時候咧，就唔係喎。嗱，其實佢齊嘅，可能我有照過，咁樣好啲係啦。佢啲 tritium 係齊嘅。咁啊，嗱，你見到錶面可能有啲位閃下閃下，咁啊，可能車有啲粉甩咗個錶面度啦，所以其實唔會捽個錶面嘅，呢啲真係呢啲古董錶，因為你捽咗可能就影響咗成個品相，就會唔啱捽嘅。其實佢係咁就係咁噶啦，有時候最多你攞個即係可能攞個嗰啲乜嘢啊，攞個呢啲嘢，你最多可能攞個呢啲嘢，即係去就咁喺個錶面度噴下佢。噴得甩就甩，唔甩咁啊，你冇辦法噶啦，有啲嘢，因為你大力啲，其實可能佢都冇咗噶啦會。咁就係啦，咁但係又唔係喎呢隻錶，咁啊其實有人去討論過好多錶啊，譬如 Omega 都係嘅，有陣時係 Swiss Made T，有陣時就 Swiss Made T，咁但係咧其實兩者咧都係個錶面同埋嗰啲嘅 arms 咧都係有呢個嘅 tritium 嘅，咁點解咧咁樣？好似都仲未有定案，感覺上咧好似嗰陣時咧我嘅理解咧可能未係好統一啊，嗰陣時做呢啲嘢，咁啊所以即係淨係得呢個單 T 嚇，咁呢個單 T 我覺得係比較少見啲嘅單 T，好同雙 T 去比較。OK，嗱，跟住咧就去睇下嗱嗰個巴的啦，原裝嘅。OK，呢啲其實好多舊錶都冇呢個原裝嘅一個錶冠，咁呢個係有嘅，嗱好清楚一個皇冠喺度。OK，佢冇磨到蝕晒，都係難能可貴嘅。OK，咁就嗱個錶底係啦，嗱就一隻我估係一個海星嘅物體。OK，waterproof 應該係海星啦呢個嚇。咁咧就即係可能代表即係防水嗰樣嘢啦。咁跟住嗱，我而家開個錶底俾大家去睇下啦。嗱，有講過咧，佢嘅機芯係真係 O K 嘅。咁啊，俾大家去睇下啦。咁但係大家都唔好咁大期望，OK？因為佢本身都係一隻唔係話超貴嘅錶，OK？超貴嘅錶我買唔起。咁咧就去睇一睇呢一個，去睇一睇呢一個機芯。我俾大家定睛去望下，OK？精神嘅呢個機芯。我去即係去做個測試冇問題嘅，咁啊同埋我呢啲錶都有做過保養，大家唔需要驚。
你見到外邊呢啲位其實係冇特別去捽佢嘅啫嚇，因為即其實呢啲唔係鏽值嚟嘅，大家放心，純粹係污漬嚟嘅啫，可能係經過歲月有啲嘢食咗入去，咁但係抹得甩嘅呢啲嘢。OK 嗱，咁大家見到呢個標面 OK 嗱，見到 Marvin 啦、皇冠啦、Space 17石啦、621英，我相信係嗰個機芯個編號啦啊。咁咧就嗱，你見到嗰個機芯佢有做嗰啲打磨嗱，我側邊去睇，大家就會見到啦，係咪？嗱，佢咧嗱，我攞支嘢指一指先。OK 嗱，大家就會見到嗱，譬如外邊呢一度嗱，佢係有去有做過拋光㗎嘛？呢個外邊呢個位，咁咧所以你見到外邊嗰個圈啦，而上面呢度咧係有做過磨砂。OK，咁啊，仲有啲紋嘅，大家見到有啲直紋，有少少，佢唔係好密，咁但係有啲直紋嘅。所以咧，其實我哋想講咩咧？佢機芯係花過啲功夫嚟到去做打磨，佢唔係就咁一個好平滑嘅一個機芯啦。譬如我有冇即刻去攞一隻basic 嘅錶俾大家睇下咧？嗱，我攞一隻上海牌俾大家睇下啊，你等我一陣，咁啊有冇有比較，大家就知噶啦啊。啱啱喺手隔離有一隻咁啊，所以即刻可以開嚟睇下。嗱，呢一啲 OK，冇比較冇傷害嗱。呢一隻就係即係國產啦 ，OK 啊嗱，睇一睇我呢隻先啊ZSH 其實就係上海手錶廠嘅一個嘅機芯嚟嘅，對比呢一隻 OK， 兩隻係咪即刻高下立見？係咪？你見到個打磨，我都唔需要落鏡嗰啲睇嗱，你見到嗱外邊個圈係可以反光噶，係咪啊？反光照到我少少有啲嘅部分嘅。咁啊，呢一個咧係冇純粹，可能係有啲即係拉咗絲咁啊，仲要比較粗糙。咁呢一隻你見到個打磨係真係有嗰個工藝喺度嘅。OK，咁啊呢個都係21,600嘅震頻啦，啊佢唔係18,000，唔係好慢嗰隻。咁啊呢啲時候好多錶即係都幾 common 嘅21,600震頻。OK，咁所以咧我就係想推介呢一隻錶嘅今日嗱，我一陣間先吸翻個蓋啊，咁咧。就呢一隻錶我嘅定價，我而家開個價咧係800蚊，OK。咁啊，佢本身因為個機芯都真係比較靚啦嚇，咁啊即係同埋佢本身係呢個質素真係會比嗰隻 Anika 好，咁所以佢會比嗰隻貴。咁啊，其他啲資訊咧我都會即係去擺喺資訊欄啦，咁同埋去 Carousell 嗰度，有興趣嘅師兄咧或者師姐啦，可以再睇下嗰啲資料。OK，咁啊有去到呢一度最後尾啦，希望都提一提大家去即係 like 啦、subscribe 啦、訂閱我呢個 channel 啦，咁就等更加多人知道即係呢個嘅頻道同埋介紹嘅知識。咁你所以都留意到我啦，我都唔係淨係齋講一啲錶賣錶咁樣嘅，我自己都會想同大家分享多啲手錶嘅知識。咁啊，唔係淨係介紹一啲即係最頂級嗰啲牌子，咁你介紹一啲係好有味道、好有歲月。咁但係可能有一啲已經冇咗佢原本嗰個嘅 brand 噶啦，咁啊可能已經係死灰復燃，咁但係我都係想講翻一啲以前嗰個年代，咁啊之前就介紹得多比較中國錶比較多啦，而家我都想再介紹多啲唔同嘅即係國家嘅一啲嘅錶，除咗瑞士，除咗中國，我仲揾緊其他地方嘅錶介紹嘅。有師兄 suggest 德國啦，即係德國Glashütte 呢個地方其實仲有好多嘅品牌啦。咁啊，其實我自己再諗咧，俄羅斯我都想去講下嘅。咁但係即係俄羅斯真係要再揾多啲資料嚟到去再同大家去講。咁啊係啦，咁啊大家都有啲 suggest 我去介紹啲咩牌子嘅，譬如 Rodania 啊，羅納德啊嘛係嘛，我唔係好記得個中文名。另外仲有就係昆侖可能就有啲貴啦，對我嚟講。咁啊Pronto 都有人講過嘅，白浪多嚇，咁啊我都有隻白浪多，我都想講下嘅啊。咁啊係啦，咁啊我再諗下，即係同大家介紹啲乜嘢嚇。咁啊如果你哋即係仲有啲咩嘅意見嘅話，都歡迎嚇，歡迎各位喺即係留言嗰度再話俾我知，等我知道你哋嘅要求。OK，咁啊今日講到呢度先，下次見，拜拜。